就你想廣東重生係嘛？對，因為我想吃廣東各種美食。好啦咁。嘿，哇，這就重生啦！哇，還有那麼多吃的，我不客氣啊。咪住，叫人未啊？叫人？係啊，廣東開飯前要嗌人食飯先噶嘛。叫佢阿爸食飯，阿媽食飯，阿爺食飯，阿嫲食飯，公公食飯，婆婆食飯。咁麼麻煩，那我先喝啲飲料吧。咪住，未飲湯就想飲其他嘢？啊？係啊，廣東飯台最硬規矩，飲飲料之前一定要飲湯先，如果唔係冇營養噶啦。等長輩起咗筷先起筷啊！唔准用筷子敲碗，乞衣先敲碗嘅。夾餸夾前面，唔好飛象過河。筷子唔好撩數，食邊嚿夾邊嚿。斟茶要斟俾長輩先，斟茶唔可以斟滿啊。茶滿趕客啊。不飯前要送飯先，幫人不飯唔可以壓飯。筷子唔可以插喺啲飯度。你出爐啊！食飽要講咩啊？大家慢慢吃。咪住，大家係邊個啊？逐個講啊！這規矩也太多了吧？算好噶啦，起碼廣東飯台度冇啲勸酒規矩，冇敬酒規矩啊，好過其他地方好多噶啦。也是，而且我怎麼喝飲料都沒人管我。係啊，你可以無限飲飲料噶，但係千祈唔好咳喎。如果唔係，會怎麼樣？嗱，哇！你唔會飲咁多垃圾嘢嘅啦，講極唔聽。而家咳啦，熱氣打嘢啦，智商未？老天爺，救命啊！